你而家听紧嘅咧系圆网台，我系生食食出新生同埋绿色心灵力量嘅主持周小强。我哋平时饮嘅水都充满咗重金属、杂质、氯气同埋细菌，我会用健波能量活水器，除咗可以清除以上嘅杂质之外，仲可以活化水中嘅信息。健波能量活水器，生命之源，健康之泉。六创意健康店电话2882-4848，网址www.healthshop.com.hk。以下节目内容纯属主持及嘉宾个人意见，与本台立场无关。欢迎收听圆网台的自然疗法与你，我是 Della。今日会继续同袁大明自然疗法医生同大家分享一啲最新嘅自然医学资讯同最新嘅发现，等你同你嘅屋企人咧都可以享受到健康快乐嘅人生。Hello， 袁医生你好。Hello，Della 你好吓，大家好。今日我哋讲下咩题目呢？最近咧都发现到有好多人咧出现咗一个叫做咧系gluten sensitivity 啊，即系嗰个麦麸质嘅敏感啊。我记得有排咧有个朋友同我讲，佢话咧佢每次咧食亲有啲糯米饭、即系香港人都有机会食一啲即系黐饭啊咁样样。系啦系啦。或者食一啲汤圆咁，咁通常系同糯米做嘅。系、佢每次食亲糯米饭咧，佢觉得好唔舒服嘅，会搞肚痛嘅咁样。咁我一听见咧，我就知道佢个咩问题咧，就系我哋所谓叫做嗰个麦灰嘅敏感啊。咁糯米饭咧系差唔多嘅成分最高嘅。系好啦，咁呢个其实一个几普遍嘅问题嘅。喺外国嘅统计咧，佢差唔多有40%嘅人。即我这个知道讲美国即是数以几百万人呢都是有不同程度上是有这些麦灰的敏感的。好啦，那我们在一般 的传统医疗呢就不是起即不是很形式的。即遇到这些情况之后呢他觉得他肠胃问题啦当他消化不良啦即是自然处理可能直接胃药。但其实背后呢往往呢他是对一些即麦胚含有麦胚的食物是敏感。问题就是这样，原来呢很多食物都有这个成分的。其中呢就是小麦咯，是不是就是吃面包啦，是不是我很多食面包啦，都是。中国吃面啦，即是除了米粉之外面啦，其实都是有 wheat， 是有小麦的，就是有这个麦胚这个成分。其他就是那个 rye 啦，黑麦啦， barley 啦，大麦啦，还有呢可能是燕麦。即是有食麥片啊，咁其實都有呢、這個有呢個嘅問題嘅。咁原來有一類嘅蛋白質咧，我哋叫做 prolamin 啊，嗰、那個純溶蛋白啊 ，prolamin 咧，咁係好多啲谷類都有嘅。咁如果有啲人咧係有一種病咧，我哋叫做 celiac disease， 係即係乳糜瀉，即係其實 celiac disease 咧係一種比較嚴重啊，對麥胚嚴重啲嘅。嘅狀況嚟嘅，咁有呢啲嘅有呢個 celiac disease 嘅人咧，係更加咧對呢種嘅喺小麥裏邊含有嘅成分咧個反應就會好大嘅嚇。好啦，咁喺美國咧發現咧，即係celiac disease 咧係都有成差唔多133嘅人都會有一個嘅。咁係少過嗰、那個對嗰、那個嗰、那個小麥嗰方面嘅 gluten 嘅 sensitivity。咁呢個嘅問題咧，所以屬於一種我哋叫做自身免疫嘅問題啊，即係我哋身體個免疫能力咧去攻擊呢啲咁樣嘅即係嗰個麥胚嘅成分。咁喺我哋個消化道嗰度產生呢種咁樣嘅反應啦，咁會導致咧就影響我哋嗰個小腸裏邊嗰啲吸收。嗰啲好似手指型嗰啲咁樣嘅吸收嗰啲我哋叫 villi 嚇，咁呢個係個即係吸收嘅地方嘅，咁影響我哋食物吸收營養嘅吸收。咁好多時候咧就會出現咩問題咧？就我哋營養唔夠咯，營養不良咯。咁所以出現呢個問題嘅人咧，嚴重到嬲尾咧係差唔多咧係餓死嘅，即係營養不良死嘅。咁簡單啲咧，我哋話咧就係、是。我哋一種叫做腸漏嚇 ，leaky gut syndrome。咁腸漏咧，會當然咧導致我哋嗰啲不良嘅食物啦，或者我哋嘅食物未完整消化啦，
譬如呢啲咁嘅麥胚嗰啲成分咧，就直接咧係我哋個腸道咧係吸入我哋嘅血管，咁就令到我哋個自身免疫嘅問題更加嚴重化嘅。咁喺我哋嘅醫學上咧，發現咧原來有兩種基因嘅係會同我哋嗰個 celiac disease 有關嘅。咁一種叫做 HLA DQ 二同埋 HLA DQ 八啊，呢兩種嘅基因咧，如果你有呢種嘅基因咧。有兩種即係你就有即係有都有幾高機會咧，你會出現呢個 celiac disease 嘅。咁如果你係完全都冇咧，咁你好少機會有出種呢個問題。咁即係呢種咁樣嘅毛病咧，咁同我哋個基因個遺傳咧都有啲關係嘅。咁但當然啦，如果我哋知道呢個弱點啦，咁我哋要好小心咧去避免。咁我哋喺一般我哋嘅診所裏邊咧，我哋遇到呢啲食物敏感嘅問題咧，我哋會先做一個。食物敏感的測試啦，咁嗰個我哋叫做一個 IgG， IgG 咧就一種我哋叫做延遲嘅食物敏感。咁因為好多時候咧，食物敏感係可能幾個鐘頭或者幾日之後先至即係反應咧，咁好多人會察覺唔到嘅。咁我就需要一種咁樣嘅測試咧，係幫助佢嘅。好啦，咁因為這個呢個咧唔係咁容易洞察得到嚇，咁有啲咩嘅症狀咧嚇？即係如果我知道，其實我可能有呢個問題咧，咁你聽翻呢個症狀咧，其實真係好多好多，即係好多病都個背後可能都係呢個，因為呢個嘅醫生講嚟聽下睇下。譬如成日攰啦嚇，即係好疲累啦，食消化嘅啲毛病啦，譬如好多氣啊，成日好多肚脹脹啊，又一係肚瀉，一係便秘啊，或者咧就嗰個食物反刍啊，胃酸倒流啊。或者腹痛啊，或者作悶啊，呢啲咁嘅消化道嘅問題啦，仲有頭痛喎，包括扁頭痛啊，壓力性嘅頭痛啊，或者一個鼻竇性嘅頭痛啊咁，荷爾蒙嘅不平衡，甚至乎咧係即係經期唔定期啦，甚至乎係不孕啊，不孕，即係你知道啦，今時今日咧三個對夫婦咧有一個係生唔到嘅嚇，即係想刻意生唔到嘅，咁甩頭髮啦。骨痛啦、肌肉痛啦、皮膚問題啊、好多濕疹啊、牛皮癬啊、或者白屑啊，咁記憶力差、體重減或者體重增加啊、肥胖、處理即係減嚟減去減唔到，咁仲有嘅就係情緒啦，可能情緒焦慮啦、情緒抑鬱啦，咁仲有一個咧就細蚊仔咧就唔成長。即係成日都係細細粒粒，成日都唔成長，咁好明顯咧就係佢吸收營養嘅問題啦。咁仲有啲人咧就係成日生飛枝嘅，佢成日都係不斷咁生嘅。咁一聽到你都知道咧係個食物嗰、那個一種食物敏感問題。咁當然啦，貧血啦，係咪？如果你吸收唔好到嘅營養，容易貧血啦。咁仲有好多咧係嗰啲我哋叫自身免疫嘅毛病。其實本身咪自身免疫毛病好多好多嘅，有成即係成幾百種嘅。咁包括咧係一種叫 Hashimoto 嘅 thyroiditis， 即係咧一種嘅甲狀腺炎。咁最後咧就係、是有陣時啲人嘅發羊吊都會導致，即係如果你發現呢啲咁嘅症狀咧，成日都係解決唔到咧，其實背後咧好可能咧係對呢個嘅我哋叫做麥胚嘅敏感呢個問題嘅。我聽咗呢啲症狀真係差唔多每個人都會經歷過呢啲咁樣嘅症狀都會有喎、哦。係啊，好多噶，好即係所以好多時候咧。即係喺醫學上就好多時候遇到呢啲情況都唔知點解決嘅。係咯，係咯，即係冇諗過會係原來個背後可能就係對呢、這個麥胚嗰個嘅敏感而造成出嚟嘅。係啦，嗱，咁點解咧？即係我哋嘅腸道有問題，咁點解會令到我哋嘅腸道出現呢個問題咧？咁第一就係我頭先所講咧，有機會係因為遺傳 ，OK， 你遺傳有呢個弱點喺度啦。第二個咧就你過量食呢類嘅食物。即係有陣時候咧，你間歇食咧係可能冇事嘅，但你突然之間咧好中意食麵包咁，哇咁餐餐食好多咧，本來冇事咧都變咗敏感化嘅，咁呢個係一個可能性嚟嘅。第二個咧就係我哋叫做那個腸漏啦，腸吸收問題啦，咁呢個就好多時候咧就啲人食好多啲抗酸嗰啲藥物啊，令到我哋嘅消化咧越嚟越弱，因為我知道身體需要胃酸去消化蛋白質。你成日食好多啲抗酸藥咧，咁令到你吸收嘅蛋白質咧出現問題。
咁仲有一個就係抗生素啦，嚇，即係抗生素濫用啦。而家你知道中國大陸咧，政府已經差唔多立例咧，唔准醫生用抗生素噶啦，因為太過濫用啦。咁抗生素嘅濫用咧，會導致咧就毛菌嘅增生啦。咁仲有最大嘅原因咧，就係我哋基因改造嘅食物嚇。咁好多人咧，即係好多人都可能都冇乜，傳媒都冇乜好冇大量講呢樣嘢嘅。即係始終食物公司啊、藥廠咧，係差唔多係70%嘅廣告咧，大眾傳媒廣告都係佢哋嘅。咁所以佢好難咧，係將呢啲即係嗰個基因食物嘅背後嘅問題咧，同大家即係廣播嘅。咁所以呢啲靠大家自己學啊。即係好彩咧，我哋嘅互聯網裏邊有好多資訊嘅。咁呢個就其中一個原因咧，係導致而家呢啲好多呢啲食物嘅敏感嘅。嗯，咁頭先咧，袁醫生開始講嗰時咧，其實好多嘅食物咧都有嗰、那個含有嗰個麥灰啦，即係個 wheat 啊嗰啲咁嘅時候咧，咁喺我哋日常嗰個嘅飲食裏邊咧，咁有啲乜嘢可以提議到嘅咧？嗱，好多時候咧，我哋好難叫啲人咧就係唔好完全唔好食呢啲小麥類嘅食物，因為始終係主糧之一嚟嘅。咁啊，仲好多代替品啦。咁如果你去啲健康店咧，好多啲健康店已經有呢啲工具啦。譬如你可以用一種叫做 amaranth 啦，個燕草係嘛？燕菜，幾種粉嚟嘅啊，即係一種谷類嘅粉嚟嘅啊。咁有啲人打芡啦，用 starch 啦，就除咗打芡就又可以用咩？用 arrowroot 啦，係葛根啦，係啦，葛根粉啦。咁可以用荞麦啦、buckwheat 啦，咁有啲人用个粟米嘅，但粟米咧都系属于一个常容易敏感食物，咁所以都系避免啦。咁仲有就系 millet 啦，啊小麦啦、小麦粥啦、小米粥啦、小米啦、millet 啦、薯仔啦、薯蓉啦、quinoa 啦，系嗰个藜麦啦吓。咁當然啦，米飯啦嚇、都係，咁都係有啲人用講個黃豆，但黃豆都係屬於容易敏感嘅食物，都要大家要小心啲嘅。咁當然啦，大家可以食多啲水果啊、蔬菜啊、雞蛋啊、魚啊、豆科類啊、種子啊、海產啊嚇，咁或者啲肉類啊，譬如雞禽類啊、就算紅肉都好啦，呢啲都係一種係唔會有個麥胚呢個問題嘅。咁仲有可以大量應用咧，就係嗰個乳酪啦，係咪？因為乳酪佢本身有好多益菌啦，益菌會幫助我哋嘅消化咯。咁所以好多啲人咧就會用嗰個用乳酪嘅。咁但係當然啦，亦都有啲人咧對麥胚敏感嘅人咧，亦都好多時候咧對牛奶嘅蛋白質都會敏感嘅。咁所以有陣時咧，乳酪都可能都會導致呢啲一類嘅問題。咁但係我有益菌啦，嚇，有陣時候用益菌。咁嗱，头先嗰啲咧，咁主要我哋要避免嘅食物咧，头先都主要讲过噶啦，就系最主要系嗰个嘅小麦啊、麦科类啊嗰啲嘅啦。咁有啲其他嘅都同呢个小麦有关嘅，譬如我哋讲嘅黑麦啊、大麦啊呢啲啊、燕麦啊呢啲咁样样咧，都会引起呢个，因为佢含有呢个麦灰质嘅成分喺里边咧，我哋都应该系要去避免去，即系唔好咁接触咁多去嚟到食嘅，系咪？系啦，冇错，即系唔系净系小麦吓，头先好似 semolina 啊呢啲咁样嘅，嗰啲叫做即系做粗粮吓，咁嗰个燕麦啦、个 oat 啦，系咪大麦啦？咁其实呢啲都系都系麦灰比较多嘅，都要大家要系去避免佢嘅。好 ，OK。咁咧就嗱，一陣間翻嚟咧，我哋又再等阿袁醫生咧分享一下咧，我哋咧喺佢臨床上邊啦，因為處理過好多啲病人嘅時候咧，喺佢會用啲咩嘅方法啦嚇。咁呢節時間咧，我哋差唔多啦，一陣間我哋再翻嚟繼續我哋嘅自然療法與你。今日嘅題目咧就係嗰個嘅 gluten sensitivity 嗰個麥灰質嘅敏感處理方法嘅。六创意健康店是一间最多元化选择的健康店，提供2000多种不同种类的健康食品和饮品、环保家居及个人用品、健康产品、营养补充剂、一系列健康书籍等等。六创意健康店，电话2882-4848，网址www.healthshop.com.hk。欢迎回来第二节原网台的自然疗法与你，继续回我们今天的题目，就是那个 gluten sensitivity 那个麦灰质的敏感。
咁啊，余医生啊，你头先咧，我哋已经听过咧嗰个嘅成因啊，或者有啲好多嘅食物啊，喺个临床上边，你有冇啲一啲针对性咧，可以帮到呢啲病人嘅咧？嗱，喺我哋嘅处理呢种嘅情况啦，我哋通常咧就会用一种工具系，即系我用食物吓，即系我医疗咧，我仲用食物嘅。咁我会用譬如好似嗰个芦荟汁啦吓，山竹汁啦。和有酵素，我有一个饮品呢，我自己都饮的，我每晚都饮的，我用一些山竹汁，山竹汁是抗炎、抗衰老、抗敏感，加上芦荟汁，大家芦荟汁知道是一种即是保养维修个肠道的炎症的，就我就加上酵素，我一个韩国的有成60多种植物提炼出来的酵素，这个呢我们可以这么说呢，是一个基本的饮品先。好啦，咁啲人咧，如果系食饭食完咗饭之后咧，我就俾一啲系特定嘅消化酵素啊。咁当然平时空肚咧，就可以再额外加一啲嘅益菌啦。我有嘅 probiotic 14啦。咁除咗呢个咧，我都会用基本嘅营养素啊。我仲有就系一个叫做 catalin，catalin 系一种浓缩食物嘅啊。咁最近大家都有，我喺个网上咧都收到啲资讯。咁就話咧，其實維他命丸咧係合成物嚟嘅。咁其實好多維他命丸咧都有啲大藥廠背後嘅大藥廠啊。我哋喺出邊睇見嗰啲咧，其實背後都係大藥廠嘅，因為嗰啲維他命丸公司咧都賣曬本噶啦，俾曬嗰啲藥廠搞嘅。咁發現好多啲維他命咧一種合成物嚟嘅，所以就唔係話最好嘅工具。咁我哋用一種叫做濃縮食物啊，叫 food concentrate。咁 catalin 咧就其中一個即係最大路嘅。除此之外啦，維他命 D 啦，維他命 D3 啦。这个是一个不是只是维他命，这个是一种差不多一种荷尔蒙咁制的，在身体里面是处理很多很多东西，包括是癌症啦、鱼油啦、okay? 鱼油是一种抗炎的、减低发炎的工具啦，就是这个肠道的发炎的问题啦、还有就是个盐酸、我用 beta hydrochloride， 很多时候的人呢就觉得个消化不好呢，就以为呢弱啲胃液呢觉得酸酸味，就以为呢是那个胃酸过多，其实呢 很大机会呢其实不是胃酸过多，而是那个胃酸不够、好啦，但有时候呢你给盐酸丸它吃呢，它觉得吃了之后很不舒服的，我就会想呢就用梳打粉、其实梳打粉呢，其实我们身体消化呢其实是用梳打的，梳打是一种消化液来的、我也都知道呢有一种讲法呢，为什么梳打粉可以医癌症呢、根据一位意大利 的一位肿瘤科的医生呢、Dr. Simolini， 他的经验呢，他说我用梳打粉医癌呢，他因为呢癌呢本原来是一种毛菌来的、所以他就用梳打粉，有时候那些人呢、为什么、胃口即是那个消化力差、胃不舒服、喝梳打水呢 会帮助的，所以我有时候呢、就用高质素的药用性 的梳打粉，咁呢啲咧都系我哋系一种特别嘅处方啦。咁有时我用埋钙啦，钙咪加埋镁啦。咁呢啲系两即系可以话咧系处理呢个嘅背后嘅问题。咁即系话咧，第一要避免呢类嘅食物啊。咁所以做一个食物嘅测试。咁有时唔系只系嗰个 wheat 嘅吓，佢可能对其他食物都有敏感。咁跟住咧，我就会用啲工具咧系调整翻佢个肠道嗰个功能啊。咁有一个工具咧。是一个大陆研发的叫做美宝胶囊、美宝胶囊的作用呢都是帮助我们的身体呢是维修回我们小肠那些毛绒绒毛的吸收的、那个地方，重新即是处理回即是维修回它的，这个我就有时候叫美宝胶囊、当然呢可以用、正确的同类疗法啦，记住呢，因为大部分的文明人的病呢背后呢都是一种慢性长期的炎症的、所以呢在我们的医疗工具里面呢，我们就用了那个频率治疗咯、因为频率有些频率治疗呢 是那个可以呢是处理这个即是对付炎症这个问题的，我用频率治疗啦处理个炎症啦，或者用频率治疗呢是对付那个自身免疫的背后的问题啦，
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喺我哋嘅診所工具好多嘅嚇。咁、除咗我哋頭先建議嗰啲工具之外咧，其實我會用嗰個太空小靈晶啦，因為處理嗰、那個脊椎方面嗰個自律神經系統啦，即係我哋交感神經、副交感神經，即係我哋身體消即係心肝脾肺腎啊，呢啲有直接影響嘅。咁我仲有一個咧，就叫共振治療啦，即係拍打共振啦。咁就嗰、那個作用咧，係用一種手勢手法咧。在那個背後來到一種頻率性的拍打呢，其實主要是活化我們身體的五臟六腑、這些呢很多人呢都做過、就是、接受這些治療之後呢，覺得整個人都是改善了的，不是一個、就是、幫你鬆骨那麼簡單的、所以呢、就是、在治療呢其實工具很多很多的、就不需要呢就如果發現有些問題呢是自己、就是處理不到咧，咁就放棄咗，係絕對不需要，有很多好的方法嘅。哇！咁原來真係咧，即係阿經阿袁醫生介紹之後，喺自然醫療界裏邊咧，真係咧好多咧不同類型嘅工具，即係唔單止就係話咧。好簡單，以為就咁有啲嘅麥麸質嘅敏感、可能唔食嗰樣嘢啦，原來其實會引起好多唔同嘅症狀。咁喺處理個方法裏面咧，就唔單止淨係話，哎，我唔食嗰樣嘢就得，原來仲有好多其他嘅外在嘅方法可以幫到我哋提升曬我哋整體個身體嗰、那個嗰、那個免疫能力咧，而去對付翻嗰種嘅問題出嚟嘅。嗯，好，今日咧就多谢晒袁医生今日同我哋嘅分享啦，令到我哋有认识多一啲嘅可以迈向我哋嗰个健康快乐嘅人生啦。好，今日嘅时间差唔多，如果各位有急切性嘅问题，可以打以下个电话同阿袁医生会诊，电话号码系25773798，而海外嘅听众亦可以透过 Skype 同阿袁医生做一个网上嘅会诊，可以 email 去 cs@naturalhealing.com.hk 预约。如果想重温翻我哋嘅节目，可以上翻我哋嘅网址www.sourcewadio.com， 又或者可以上 YouTube 搜寻自然疗法与你，就可以听翻我哋嘅节目噶啦。好，今日唔该晒袁医生，拜拜。好多谢大家收听，拜拜。